為咗咧見我哋呢個難得可以約晒12個人出嚟嘅澳洲之旅咧，我哋製作組都有份禮物送俾大家嘅。哇！邊好意思啊？山啤福袋啊 sponsor 好重，哎呀，多謝，我一人一份嘅。係我自己個攬枕啊！哎呀，好 Q 啊個樣。拆禮物啦！多謝多謝。哇！睡衣啊！12個人樣嘅睡衣啊！點解我青 BB 嘅？大家係顏色嚟㗎嘛？哇！今日顏色㗎！哇！好大個 Stanley 啊！打佢個 Stanley 先。睇下我哋就咁樣着去機場。有襪添啊！問你死未？多謝。咁客氣啊！咁我哋而家換衫啊！嚇！真係㗎？哦，國王啲遊戲啊！冇錯，我哋換衫玩最後一個嘅國王遊戲。好。最後一日啦，係已經要 confirm 你究竟你嘅願望係咩咧？頭盔。頭盔好似開心啲，咁啊就頭盔啦。頭盔係我係57至59嘅嗰個 size 係。你 mark 低喎，記住。頭盔，同埋賽車衫啊，如果係，反正都係寫。喂，越嚟越多嘅小朋友。唔係賽車套裝，賽車套裝係啦。最後嘅願望我係想要呢一部車嘅模型。我揾到條 link 啊，send 我啱條 link send 埋俾你哋。其實你哋喺嗰個網度直接買就有噶啦。我最後決定。Skydive 好似冇咁驚嘅話係喎。Skydive。係啊，Skydive。死啊！我本身係12個人食一個海鮮大餐，跟住而家食到肥晒，唔係好想再食嘢。唔好咩而家食到肥晒啊！真你冇屈呢個不嬲都食得 trip 啦。我想跳 skydive，12個人一齊，但係 Eden 唔跳嘅。係啊，冇得唔跳，搏暈咗咯。不過咯，咁我改啦。阿 Jack 跳10次笨豬跳，我改做阿 Jack 跳10次笨豬跳。睇佢每次跳完上翻去嗰個過程幾好睇。OK，我就改呢個。萬一我中咗，就係呢個啦。好，大家換好晒衫啦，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最後一次嘅國王遊戲。今次呢個遊戲嘅贏家咧係可以贏到4格嘅。哇！真係開心啦！打交，打交，打交啊！剩翻嗰格咧就係再轉一次嘅。咁咧而主宰今次呢一個命運嘅遊戲咧就係猜皇帝。純運氣對決。我哋抽啤牌抽到傾嗰個咧就可以上皇座，跟住就由2號仔開皇座，只得一位，在大時代到來，永垂看見。嚟啦！由2號仔開始猜，一路猜落去，猜贏咗嘅咧就可以坐上皇位，最終守得住呢個皇位咧就係呢一個國王遊戲嘅贏家啦。 2、3，好。哎呀！OK 喎。嗱，有冇人可換200毫紙？等陣先，咁唔係二仔最着數咩？二行先啊！二仔個猜啊！對爆尾。佢醉啦，開始撈唔到啦。係啊，一個人跳晒咁多個好想要啊！呢個係84格仔，唔係嗰個願望嗰個人啊！ 2格都中啊！人生係咁噶啦，多格數唔代表勁嘅。黃章利，2號仔，嗌先。贏你啦！哇，好弱啊！咁多個，好 man 啊！準備啊！包剪刀，包剪刀，包剪刀。啊！我出錢。我真係出錢㗎！包剪，佢係出剪嘅，佢係出剪。我出錢㗎！唔計睇唔到。我咁樣猜啊！我哋好似包剪。就係
係咁咯。冇啦，冇計，係咁就係咁咯。好驚！哇，你有天分啊，不嬲都。包剪刀，包剪刀，好緊張。好嘢，好嘢。四號仔，暫時仲未有人衛冕啊！包剪揼，包剪哇！AK，連贏兩鋪。包剪揼。拜拜。七號我啊，哈，嘻哈。包剪揼。等我嚟，兄弟冇情講啊，梗係啦。包剪揼。邊個9號啊？你啊！啊，係 Welcome。包剪揼。我唔好玩猜枚啊！唔得，人哋係包剪揼㗎嘛。包剪揼。輕輕的贏，即！我嚟！包剪揼。哇 ！Sammy，得。喂，我可唔可以挑戰多次先？我都未試過挑戰，係咪先？冇啊，就係咁啊！呢個遊戲。做咩又想佢規則？世界係咁㗎啦，呢個世界就係咁㗎啦。唉，冇啦，好啦，咁好啦。你做乜優咁高啊你？優視盡優咁高啊大佬！嚟啦，包剪好嘢！潑冷水，4格啫，4格啫嘛，你4格都唔中啦，你扭中先再巴士幣啊！不如咁，我覺得4屆有啲多嘅，不如我而家算啦，唔好啦，聽朝好早啊 ，OK 啊，豪俾你啊，聽朝好早啊，諗住拎2架出嚟玩啫嘛。唔使啊，唔使，嚟啊喂，阿咩話規則唔改嘅，你話規則唔改嘅喂，唔好嘥時間，講2架直接俾我，唔使猜都得㗎，講2架直接俾我啦，冇猜。俾你啦，快啲啦，喂嚟啊，俾一格嚟啊，咁有型，咁有型。你係咪俾2格俾我？俾2架你啊？係咪啊？俾2架你咯。爭取成功，邊個都唔准咁啫。你一個，點解俾一個？俾1架咯。嗱，1架一人1架 Eden 好冇？我翻半格俾我唔理啊，寫咗就係啦，總之。咁你寫啦。嗱，我就寫1架。多謝，大家 happy share 啊嘛，啱啊。幾時都話你有大將之風啊？仲有1格喎，不如寫嗰個係再轉一次。而家再扭一次，贏咗中咗嗰個咧就可以填埋嗰格㗎。唔係啊，嗰格就係中咗就再轉一次。咁而家有一格吉咗喎，即係。係啊，嗰格就係。佢醉咗。小朋友唔好飲咁多酒啊，知唔知啊？走翻先，好嚴重啊，適可而止啊！走翻過嚟先。知道自己飲到幾多？冇。點啊？而家咪轉啦喂！好，咁我哋咧呢個隆重嘅轉輪盤儀式咧，就會由我哋嘅監製周雲親自操刀嘅。大力啲啊！可唔可以俾個 drum roll 嚟先？三、2、1啦！係咩啊？咩嚟㗎？我嘅願望好自私嘅喎。係啦，好啊，願望就係咁㗎啦。我願望係今年出多隻歌喎。王座啊，只得一位啊喂，只得一位，就在時代到來，被人問誰看見？
振燭光，變曙光，再發光。Look at Jamie。多謝節目組誒，幫我今年出多一首歌啦，多謝大家。好啊！而家咧就喺飛機上面，去邊呢？就係去台灣。點解又要去台灣呢？就要拍 MV。咁啱喺上次喺澳洲嘅 trip 度贏咗呢個國王遊戲，就好大膽咁樣講話，我想出首歌啦。換衫換景，咁樣無啦啦跌咗朵花。執埋，呢個叫人比花嬌啊！咁咧依家咧就比起預計嘅時間早咗差唔多2個鐘嘅時間收工啦。咁咧我哋今晚嘅預計行程咧就係去打邊爐。今次呢個獨角獸之戀嘅 MV 拍攝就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今次嘅 MV 啦。